第一個送上嚟就係黑松露魚肉燒賣，我一個好中意魚肉燒賣嘅人嚟㗎嚇。好熱係啊！呢個慢慢啦，唔急啊。哇，爆汁乳鴿喎！咁啊，仲有隔離咧就係黃皮，嗱老細咧好厚道㗎，佢係會剪埋啲枝嘅，係咪？我哋今日去中山啊，係啦，咁啊，天氣好啊，今日。係啊，唔會好曬。去中山飲早茶。唉，係我哋由廣州出發係1個鐘頭啊，多少少。係啦，就去到中山啦。呢條係港珠西線，旁邊就係嗱嗰條就係鐵路啦，即係火車路啊，城軌啊。經過嘅就係順德。落雨反而冇咁熱啊個天。係。落雨又有落雨好喎。落雨有落雨好啊。係啊，咪熱到街你都唔想出。係，我哋都天熱，我哋係中意落雨。係啊。天冷啊唔中意。其實就算颱風雨都冇所謂㗎，你話狂風暴雨一陣，由順德一路去到大良啦，呢個位置去到中山仲有28分鐘，就去到我哋去飲茶嘅地方啦。我由廣州市中心出發，大概都係1個鐘頭多啲嘅啫，好方便啊！大灣區生活圈啊，呢個叫東區啊。係，我哋去東區。係，右邊嘅係小欖啊，而家落高速就。中山有好多工廠，有幾多魚塘？中山脆肉丸啊！咁啊，換一條高速繼續行。係啊，都走到。呢度係咩高速啊？中江高速。到江門啊，應該係中山到江門。石岐，我哋去港口鎮啊，落高速啦。我哋嚟到港口鎮啊，快啦，好靚嘅一個地方都，幾舒服嘅。港口鎮啊，屬於比較現代化都。佢嘅對面就係廣州嘅南山，我記得嗰條橋就係中山城北收費站。中山城北，如果坐高鐵啊，又可以嚟到呢邊，叫中山北站啊。坐高鐵啊，仲快，咁你35蚊雞啊！中山係一個香港人比較中意嘅退休之選啊，退休地有鬆弛感，樓價又唔貴，但係又唔會好落後。係啦係啦，唔好話香港人，我上網查到有一啲即係移咗民喺海外嘅都中意。係啊，即係佢有時會話計劃翻嚟國內退休啊。咁我睇佢哋嗰啲喺度議論啊，評論區竟然係中山，即係比較想去翻嚟退休嘅係。前邊呢部車咧，反而係國內啊！而家電車啊，最好賣呢部，你真係估唔到。呢個係咩？ 6萬幾蚊，吉利星越。哦，吉利。係啊，400公里續航。6萬幾蚊嘅啫嘛。6萬幾蚊啫嘛。係啊。咁樣樣啊，咁你想點得㗎？有5個位。係啊，所以有時有啲評論話國內點樣有車，其實有車真係國內好簡單嘅咋。香港一個地方都買唔到啊！係啊，香港一個廁所可以買到5部。香港嘅廁所好貴㗎，唔好以為。所以即係譬如你話喺香港、新加坡，喂你有車可能真係好有錢，但係國內真係其實唔係㗎，真係唔係啊！所以有一條視頻，我哋去雲浮，喂大佬，人哋個個都有車㗎。係啊，唉，真係㗎，真係國內6個幾，有啲再平啲都仲有啊。譬如你好似翻嚟中山退休咁樣，揸住部咁嘅，你係幾舒服？係啊，咁你買部呢啲電車，又唔使油嘅佢就都黑到你啊！係啊，又平啲，仲要慳電添喎。我哋以前好似我哋以前嗰個歐拉咁上下啦。係啊，歐拉咁咯，咁你有400公里續航啊，夠晒玩㗎啦，大灣區。你話去跨州過省，海南島就唔得。係啦，去到外省咁就咩啫？喺廣東大灣區足夠。綽綽有餘啊！先飲個早茶，都唔叫早茶啦，晏茶啦。直落中午飯。即係佢中山又唔會話好多車多人，
即係冇話廣州、深圳呢一種感覺。哇，電雞又多乜嘢？係啊，佢好舒服嘅，即係你譬如你翻嚟退休咁你你即係佢平啊嘛，啲樓價又平喎，咁你環境又靚喎，所以香港人都唔係咩㗎，而且近香港可能佢哋諗過嗰啲嘢都都有精明，我覺得都有數圍嘅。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中山，我哋好耐未試過外遊啦嚇，又勁喎！呢個叫50宏光嗱，又係喺廣州開過嚟嘅啦。其實而家國內呢啲車仔啊，好鬼平嘅啫。之前睇一個博主女仔咩名，梗係冇開啦，開住架車喺中山吃喝玩樂嗰啲咧，香港人嚟嘅。其實我都講到呢度，大家都知邊個。哇！邊個評論嚟？講到幾精彩，好平嘅就喺中國整部中國內地養車陰公。哇！你話如果呢啲有車？二手嘅幾千蚊都買得到陰公。嗱，前邊呢個咪啱先見到嗰部咯，呢部咪星願咯，咪啱先嗰部咯。幾萬蚊啊！幾萬蚊咋6萬新車啦！嗰啲幾部車冇老婆講得啱啊！冇車唔知點辦啊！唔同嘅，真係唔同。因為香港咧，譬如香港啊，喺新加坡都係首次上牌係好貴嘅，成8萬啦，梗係啦，好貴嘅。25款最低配300公里落地。68800，然之後如果你要揀到最高配落地85800，咁佢係85800有啲咩？氣囊全部都齊晒啦，又或者係前排有無線充電，有攝像頭啦，又有喇叭啦，全部都齊晒啊！電動後尾箱啦，後排又有空調啦。但係咧，佢哋吉利集團啊，大家可能觀眾會比較熟悉係 Volvo 啦，富豪汽車安全性能就比較有保證嘅。哇，真係大啊！後邊有個大嘅顯示屏嘅，超誇張。咁呢啲咧飲宴就最好㗎啦嚇，似幸運樓咁大啦，同埋凳與凳之間嘅距離係好闊嘅嚇。靚女咧就會幫我哋沖埋茶，就唔使自己喐手咯。咁樣讀餐牌真不多嚇，係一本書嚟嘅。咁啊嚟到中山咧，啲點心又唔同喎嗱，係咪？嗱呢個金渣嚇，廣州見都未見過啦，可能會有，但係我揾唔到。又或者松茸餃呢個都唔算，墨魚餃中山呢邊多啊。仲有鹹魚飯嚟啦，三媽苦茶果，廣州冇啊。粉果仔又有啊嚇。到而家咧已經係10點鐘㗎啦，咁我哋可能會叫埋中午飯一齊食咯，即係早茶同埋午飯直落咁嘅。酥皮菠蘿包喎，要重點還想點咁搞笑。杏香鮮奶包呢個又想食喎。栗子餃，真係好有創意喎。眉豆糕嗱，我先頭讀嗰啲全部都係廣州揾唔到嘅。清甜白糖糕，細個成日食㗎，而家都見唔到㗎啦。朝頭早仲有呢個黑椒培根呢個卷。點啲咩食好啊？乳鴿同埋嗰個3個先好啊，好，點住食嘅，食住再叫。其實咧點心呢樣嘢最好就係點完再叫。仲有以前啊，我哋細個時候咁，你見到點心車推過咩攞啦嚇，就食幾多攞幾多，咁啊有呢個好處。但係咧後來咧就寫落張單度，就有呢個不是太好。但係到依家咧有一數碼點餐咧。我哋有唔好淨係講人哋唔好嘅地方啊，好嘅地方就係你可以叫一份點一份，叫一份點一份，係咪？得唔得？得。一隻乳鴿。得。我哋咧就落好單啦，乳鴿、魚肉燒賣同埋鮑魚飯，勁喎。黑松露魚肉燒賣，我最中意魚肉燒賣嘅。呢度坐得幾舒服，啲冷氣又夠，同埋今日真係好彩啊！熱咗咁多日，我哋都唔敢出門。呢幾日開始咧，開始個天陰天啦。佢又唔係好大雨嗰種。琴日我過嚟之前咧，同中山個朋友問過，我問今日過嚟好唔好？佢話要帶遮咯。
咁啊還好。第一個送上嚟就係黑松露魚肉燒賣，我一個好中意魚肉燒賣嘅人嚟㗎嚇。魚肉燒賣喎，上邊啲篤應該係黑松露啦。一講起魚肉燒賣，又要去香港，係啊，8月18號咧，公司又開會啦，咁咧又要去香港。咁但係咧啱有同事咧發咗幅相俾我，係講香港咧有個貓咪展啊，可惜時間比較緊迫。如果唔係嘅話咧，又再去香港，然之後18號又去香港，咁啊未免有啲多啦嚇，所以都係貓咪展唔去，下次先啦。老婆話唔知人哋啲貓咪俾唔俾你摸㗎嘛，都啱嘅嚇，唔知人哋中唔中意啊嘛，唔似上一集我哋通街都係貓咪咁樣。唔係啊，你譬如好似廣州都有嘅寵物展。哦，廣州都有。都有㗎，展覽都有嗰個，即係佢會帶出嚟，咁啊一般都俾嘅。好，唔好講咁多，試下個黑松露。以前食 pizza 食過黑松露，就係咁嘅味，一陣煤氣味。係啊。第二，魚肉燒賣咧，佢就唔同香港嗰啲啊，香港嗰啲係成嚿過嘅。其實我中意食嗰種多啲。幾好食啊！不過嗰啲係街邊小食店嘅，幾好食啊係。雖然26蚊一份比較貴，但係佢起碼有6粒。唔算貴啊！係，你唔同我哋琴日我哋嗰啲街坊茶樓啊嘛，係咪？就話晒都黑松露啊！而家食落口嗰種味道又唔係太令人生厭，好似食啲薯片咁。哦，呢個都嚟埋。哇，咁嘅喎！呢個係咩？呢個係飯嚟嘅，鮑魚撈飯應該係嘛？乾鮑。野米啊！野米。佢呢度寫住鮑汁，即係鮑魚汁啦，乾鮑佢用乾鮑嘅。有啲快食埋佢先。上邊嗰啲啊。我覺得幾多隻嚟嘅喎。係啊。哇！雖然佢話咩話鋪滿嘅喎。嗰啲野米啊，呢啲健康啊。係有啲鮑魚仔喎。哦，咁樣嘅。野米啫咩？爆晒花咁樣。唔知喎。試下呢個先。唔好食咁多精製嗰啲米啊！我哋食咗平時精製嗰啲米太多啊。呢啲會硬啲，食起身口感冇咁好，但係其實再健康啲嘅。鮑魚汁唔算太鹹。咁啊，呢個嗰啲米咧，佢又唔算好索汁嘅。唔乾爽，但係絕對唔會話立口。仲有咧，呢度樓上係有酒店嘅，先頭咧，我都喺度睇緊，200幾蚊啫呢個酒店。呢度樓上酒店200幾蚊嘅，呢度樓上咧就喺呢度樓上啦，250蚊，全貴300蚊。咁咧，我啊想有個嗰個停車場嘅，嗱好似呢個咁啊嚇，中山科技大學萬象匯店。海利亞德酒店勁嚟喎，嗱仲有麗豐添，麗豐呢個好似住過，我都唔係好記得。我哋係唔打算再住翻過去步行街嗰邊啦，因為次次都住嗰邊，嗰邊停車好煩嘅。幾有趣啊！呢度啲餸菜、啲點心。而家可以再做乜嘢？食埋嗰個先啦。做埋先，睇幾舒服。乳鴿都嚟埋啦，好靚咁啊！中山乳鴿唔靚邊度靚？真係開玩笑㗎。係幾靚喎！人哋亂嚟都好靚啊，而且唔亂嚟啊！哇，成隻乳鴿曉飛咁好似，仲有擺盤添。咁啊，第一隻乳鴿啊，係嘛？哦，好鬆化咁啊，剪起身聽到啲聲。爆汁，勁啊！啱出嚟，我睇到佢都係。係啊，好熱。好熱係啊！呢個慢慢啦，唔急啊！係，哇！爆汁乳鴿喎！中山乳鴿。哇！嗱，爆汁啦！爆汁啦！有少少似燒嘅。
嗯，可以，真係爆汁。係睇下嗰啲特色。勁。嚟中山冇理由唔食乳鴿嘅，好似冇嚟過，但係我上次嚟好似冇食，唔重要嚇。幾好生活，中山食乳鴿啊！我哋會再叫多一樣嘢，應該唔係好夠，睇下叫多樣咩？哇！新鮮乳鴿爆汁，睇住佢一路剪一路，要有經驗嘅姐姐先處理到。哇！好熱啊！哦，滴緊汁喎！哇！你有冇試過早餐食乳鴿啊？係啊，喺中山可以做得到。先頭咬咗呢度一啖，我諗住搣開佢咬住，嗰啲汁水已經係好飽滿。哇！而家11點都未夠。骨都有味。有啲肉，個皮幾靚，啲色水又唔好深色，呢一啖味。哇！真係有汁嘅。佢又唔會好乾好柴，調味咧又啱啱好，呢幾樣都好緊要，同埋咧一啲嗰啲乳鴿嗰啲腥味都冇㗎啦，咁樣搣就開到㗎，好嫩嘅乳鴿。哇！快啲翻嚟中山食乳鴿，超正，個皮又脆，佢啲汁仲滴緊出嚟添㗎，嗰啲乳鴿裏邊嗰啲汁啊，哇！好耐未食過咁好嘅乳鴿。嗱嗰啲，試下個翼啦，個翼就冇咁包汁嘅嚇，都係下邊下裝嗰度爆汁啲嘅。而家仲滴緊汁。哇！你睇呢個都滴汁嘅，諗唔到。哎呦，滴咗落杯茶度添。可以啊，好高質嘅。個皮又唔會好柴，有啲掉喺乾水嗰頭咧，好柴好乾。到而家呢個時段咧，餐廳已經係越嚟越多客人，佢哋係嚟食中午飯嘅。雖然我哋今餐呢點都係比較貴，但係即係性價比係喺度，單價比較貴嘅。咁但係你話呢種咁休閒嘅生活，就算係個停車場都任你停嘅，莫講話香港啊，就算廣州咧，其實揾到都並不太多。香港啊更加難，你淨係揾個停車位，我相信都廣州好難停車。你想揾個好大嘅餐廳停好個車，喺我印象中，芳村周邊咯。係啊，即係越秀啊、荔灣嗰啲係不可能嘅。咁啊，香港更加添啦，天河嗰啲只能乘坐公共交通工具咯。咁啊，天河更加唔會揸車添，經天河只不過經過嘅啫嘛。喺呢度有咁大個餐廳，好似幸運樓咁大，係咪？好似幸運樓咁大，咁啊單價貴啲，咁你可以食平啲嘅嘛，係咪？嗰啲生活指數係，即係嗰個幸福感係高好多，同埋附近嘅商場又多喎，單我哋有行商場，仲有嗰個咩薩琪瑪好好食喎，聽講話，我哋等陣食薩琪瑪。有一樣，好古文化。係，而且文化係比較適合我哋咧，乳鴿呢啲大家由細食到大嘅，好接近。你譬如你話去到喂湖南咁啊，喂幾平你都唔啱你㗎。係啊，文化唔同嘅。係啊，啲嘢食啊唔啱，不過長沙我好中意佢嗰啲人揸車，佢唔係好癲嘅，長沙人揸車。係，另外一個話題唔講嚇。如我哋啱啱入嚟嘅時候所講咧，飲茶嘅好處咁樣掃碼就可以食到唔夠又再點一樣咯。呢個係我哋後尾落嘅，呢個叫做陳醋桑葉餃子啊。哇！好多隻喎。係啊，都幾多隻喎。咁佢下邊係陳醋嚟嘅。今日食嗰啲嘢好。個皮咧就係桑葉汁，我估㗎咋嚇。睇下係咪先？呢啲係大嘅餃子嚟嘅。
呢啲唔係東北嗰種要篤落去硬嘅，篤落去係好硬嘅。哦，裏邊係桑葉嗰啲肉啊，同埋嗰啲可能魚肉啊、豬肉啊咁打埋一齊啊。表皮係綠色嘅，同埋有少少辣。不過我接受到。桑葉係點用咧？唔知大家會唔會有養過蠶種啊？喺內地嘅話，咁咧我哋專門喺小學咧就要買嗰啲桑葉去餵嗰個蠶種嘅。咁老師佈置呢堂課嘅，你可以養唔掂嗰條蠶種，養到瓜晒，因為成日搞緊喎，又或者唔俾嘢佢食。咁咧有同學養得好嘅咧，就真係會結咗個繭咁樣嘅。咁但係嗰啲桑葉咧，蠶種食咁嘅人都食得咁樣，人食得嘅。因為佢個桑葉咧，淨係葉嗰部分好好食㗎咋，後邊嗰啲框嗰啲咧係好硬咧，人係唔食得嘅。有咩好處咧？啲師即刻黑查得到嘅喎。首先咧，清熱就頂㗎啦，降血糖、降血脂。因為咧佢裏邊有生物鹼啊，咁咧佢就幫你降血糖、降血脂，清熱啊！我哋成日所講嘅就不單止咁嘅。涼血、止血、抗氧化衰老嘅功能咯，超勁喎！不過就要注意啦，忌用咧係咩咧？如果你有低血糖嘅咧，咁就真係要慎用啦。大肚婆啊、小朋友啊，咁佢最好唔好咧，係嘛？呢降血糖好，食多啲。應該係咪有8粒咧？單137咁啊，好高質嘅一個茶樓嚟嘅，飲茶食飯直落。原來咧呢度啊係一個打卡人氣榜上榜餐廳第1名嘅。嗱，你話我哋唔信呢啲社交媒體嘅，其實裏邊又真係好多人喎，坐到滿喎，要等位啦已經。但係佢哋啲菜式係真係幾特別嘅。嗱，呢啲比較貴啊，石盒應該咁讀啊，嗰個字。油鹽荷香蒸石，好似係讀甲嘅喎嚇，不知道。同埋仲有養心湯、稻丸涼瓜撈起凍包，檔次都幾高嘅呢間。停車場見到哇，停滿車，梗係咧嗱，再次證實到嚟中山，咁你係咪有部車仔會方便好多先？你係唔使買好貴嘅，咁咪日本車都得嘅啫嘛，咁啊電車就再慳啲咯。先喺上邊開定個冷氣，一落到嚟啦，架車咪有冷氣，咪正咯。所知嗰部日本車都係可以咁噶嚇。啊，冇講咁多啦，我而家去行下商場先。行完商場咧，老婆帶我去買沙琪瑪，買完沙琪瑪咧就再去酒店嘅。嗱，好啦，依家咧我哋又去商場，我揸車過去幾分鐘就到噶啦。萬民匯啊，好爽。即係前提就即係梗係最好有部車啦，係嘛？係。即係好多即係香港啊嗰啲，我見有個博主都係直頭都喺度生活。係啊，即係你點樣講咧？你喺香港，你話喂有車有樓啊，好難實現啫。你翻到嚟大陸有車有樓真係好容易實現嘅啫。係啊，就算嗱，比亞迪嗰啲都係幾萬蚊嘅嘢。幾萬蚊，所以真係喺國內咧，車真係唔係啲乜嘢。嗱，咁你有一部車，咁你可以周圍再平啲，前邊5菱宏光3萬幾咋？3萬蚊一部，3萬幾咋？車仔嗱，如果咧你喺香港有份寫字樓工咧，咁啊梗係冇咁做啦。如果你話可能好似喺後生咁數字遊民啊，而家有個新嘅講法，即係咩咧？即係做YouTuber 啊、博主啊咁樣樣，兩地走嘅，係啊，靠個互聯網就可以完成到你嘅工作嘅，係咯。咁啊當然啦，綜合考慮啊，呢度咧就真係好放鬆，比我哋翻到廣州仲放鬆。啲環境爽啊嘛，大家都好散漫咁喺度生活緊。飲茶嗰度全部都係人，仲收入咁樣，唉，咁啊梗係唔夠外國啊或者香港啊、澳門嚟啦，即係打工咁計。咁梗係啦，個收入係唔係一個體量嚟嘅？賺錢嘅梗係賺錢能力一定係香港、澳門嘅。香港、澳門、美國、加拿大甚至乎深圳、廣州都吸引能力好高喎呢度。呢個係好多嘅咋，都係國內嘅，哪怕去到北京、上海都差唔多幾遠嘅咋。咁啊係。
但係上海會貴你啲。去到美國，哇嚇1:7㗎嘛！係你去到澳門啦，正一洗碗都多過你一個主管經理啊！所以啊，賺錢啊，梗係港澳啦。咁啊，生活啊，絕對係國內嘅，呢個冇得傾嘅，因為都唔同啊，即係嗰個地嘅面積都唔嚟到商場，點解要行商場咧？其實就係外邊都仲有啲熱啊嚇，咁咪行下商場咁解啫。同埋下邊有超市，可能行下超市。不過呢個商場咧，我哋之前嚟過啦。嗰陣因為可能啲時間走得唔係好啱啊，而家放暑假嘛，感覺上而家人會多啲，帶啲小朋友出嚟吃個玩樂咁。嗰啲餐廳咪多人啲，而家啱好中午12點。上次我記得嚟到呢度，人影都冇隻快走咧嗰種咁嘅。好中意呢種自助餐，美食百匯，半開放式嘅餐廳，都幾多人嘅喎，食下點心咁，咁樣幾好啊！仲有海鮮添嗰度，哦，雪藏嘅正常啊嚇。咁喎，大家睇個價錢39蚊一位啊！係啊。哦，98 線上優惠價啊嘛，即係你上網買咪39蚊咯。我算你淨係得一個啊，好味。之外仲有呢個啦，呢個麻辣燙啊，好似話喺外國都有呢個麻辣燙嘅喎，開到好多分店嘅喎，係咪嘅咧？有冇海外觀眾可以話到俾我聽咧？同埋而家好興食呢啲叫做咩啊？陝西菜啊，大家食唔食得慣？最食得慣邊樣咧？我就係呢樣咯，烤羊肉串，仲有家庭樂嘅披薩啦，幾開心啊！小朋友呢啲童年回憶我都有嘅，阿爸細個都有帶過我去食牛扒，記到依家好旺場嘅呢度嚇，好多鋪頭都係不停喺度叫賣，好似呢啲大師兄啊咁啊西北菜咯。不過咧，先頭又講到嗰個麵啊，嗰個字我唔識寫啊，費事讀啦嚇。嗰啲油麵咧好鬼油嘅，我唔慣。喺中山咧就會有好多樓盤啊，好似而家我哋喺呢個商場咧，咁上邊咧都係會有樓盤，就係公寓嚟嘅。因為我已經第2次嚟㗎啦，搞錯咧應該就係呢個。係。係咪呢個？應該係啦。唔係啊，嗱呢度45啊，哇都唔平㗎喎。唔平啊。係啊。係咪萬民匯商場樓上啊嘛？19樓16年樓齡，2手㗎，講清楚先，呢個係。方45咁啊。係啊，成萬蚊一方㗎都要。咁但係附近就配套齊全咯，有啲平啲嘅40萬都有，但係40萬冇裝修嘅咧。嗱咁樣嘅40萬係。咁如果你話要俾我買嘅，咁我梗係買呢個啦，係咪？45呢個公寓，咁啲水電價格就要搞清楚啦。佢複式嘅2房，佢應該係雙層，即係20幾平方雙層咁樣砌出嚟50幾嘅，我估應該係咁，係嘛？應該係咁啦。話雖說回來，即係如果你話各位觀眾真係要置業嘅，又唔考慮話第日要買嘅咧，就真係純粹住嘅咧，其實公寓有公寓嘅優勢。咁啊，其實每樣嘢都有佢好與唔好嘅地方。公寓一般咧就位置靚，係位置會更靚，但係就冇學位。邊個需要學位？我都唔需要啦，係咪？仲要留個學位俾個女都讀完書啦。咁你話會唔會係賣嘅時候可能有產權麻煩啲咧？咁啊你又要唔考慮？但係咁喎，你諗住有房產證嗰啲正常可以賣嗰啲3倍到啦，大概嚇。咁你值唔值咧？住喺呢度咁樣咁大嘅商場，樓下又有超市，等陣我哋就會行超市嘅啦。又有得飲茶，又有得食飯，牛肉火鍋唔使排隊，你喺樓上瞓到10點半，去食牛肉火鍋咯咁就得㗎啦。啲牛肉啱啱到。如果想食翻啲西關風味，前邊又有啦，西關樓應該係嘅。同埋都唔算多外省菜，呢度行咗短幾步。喺廣東啊，基本上都係椰子雞，一家幾口。最過癮係咩地方咧？嗱，上次咧我帶大家去過阿爸阿媽嗰度嘅，咁佢哋唔係長居喺嗰度，佢甚至乎喺嗰度係冇朋友噶嘛。咁咧，但係呢啲朋友咧就會喺廣州上去。咁啊，阿舅父揸佢嘅車接個朋友上嚟，一睇見咁個個都係哇咁樣聲，咁啊帶佢去食咯。而且仲要咧，好老實講啊，肇慶嗰啲食物咧
冇呢度咁好，大家見到㗎啦嚇。咁啊，你又嚟飲下茶幾好，全天茶師。其實我最初有諗嚟呢度嘅。咁啊，梗係啱先。啱先嗰度好，呢個毫無疑即係如果你問㗎啦。話去商場揾勻晒咁多，講喺先頭嗰啲好啦。百豪呢度但係如果淨係講呢個商場啊，暫時我認為如果你係飲茶廣東點心嘅、廣州點心嘅呢間咯。景咧就確實我阿爸阿媽住嗰度好，因為一打開門就望住座山，空氣咧。即使中山幾好，都唔夠嗰度好。咁但係其實你話講到差都唔係啊，因為我自己真係唔覺嘅。其實咧講起廣州嘅空氣已經好咗好多啦。好多年之前嗰啲大學同學帶佢哋出去環市路，佢哋話：哇！呢啲地方點嚟得㗎？呢度就係省城啊，唔係啊嘛？佢哋嗰啲直頭咁講啊。佢話其實佢哋唔會咁樣俾我哋知啊。佢話仲衰過我鄉下咁，其實人哋珠海嚟㗎嚇。即係佢意思就係話。你省城啲空氣點解會咁差？不過嗰陣2000年，依家咧就好咗好多。不過阿爸都話翻到屋企聞到嗰啲空氣都係聞到有味，我哋係聞唔到嘅嚇。有翻重㗎嘛？做嘢食嘅賣文具啊，喺內地咧，其實你係就算真係，我要喺度買啦，一興之所至買咗啦，咁你要置啲家私啊、被鋪啊咁噶嘛，全部都有嘅。我阿爸阿媽咁咧，去到肇慶啊，當時啊，即係我就疑問啊，你冇家私咁點辦咧？佢話唔可以去嗰度酒店住咗1個月，好似係啊1個月。咁因為啲家私到你又要收貨，家私到你又收貨，咁你個老人家好似我哋咁樣騰嚟騰去唔得噶嘛。收一次又坐高鐵上去，我都死啊！何況我阿爸阿媽，佢租個酒店，然之後咧家私到一次就收一次，咁嘅酒店唔貴嘅嚇，呢度都唔貴嘅。啱先見到嗰啲，我哋住嗰個樓上嗰個酒店咧，都係200幾蚊嘅。咁你住咗1個月，你同佢講埋價錢，分分鐘再平啲。係啊，你想喺度住就係咁，我爸阿媽就係咁嘅啫。你慢慢揀好啲家私佢，咁人哋幫你裝埋，搬到佢嗰個位擺低。fit 到，而家全部話你所有嘢喺手機搞。係啊，京東買，咁你有啲再細啲嘅，咁你可以嚟超市呢度買。有時嗰啲煲水壺都喺京東買啊。譬如可能裝修咁樣。裝修。咁你嗰啲軟裝鬥櫃啊，你都可以喺度揾埋。咁除此之外咧，譬如你買家私咧，買家私，佢而家係咁樣做嘅。家電咧就係廠家嘅，咁廠家喺京東，廠家就喺佢個倉庫運到嚟你嗰度，咁然之後咧就咁你買咗之後咧就裝修係另外嘅，即係佢嗰附近啊，譬如你唔係裝修係安裝，另外㗎，安裝係另外嘅。所有都係家具都係，喂，譬如你話個櫃我唔識鬥嘅，你俾錢有人上嚟鬥㗎啦，就係咁啊。有啲咧就廠家包埋。嗱，我總結下佢咩意思啊？譬如話你要裝個抽油煙機，你梗係唔識裝啊，你叫你裝啊嗱。喂，嗰啲邏輯真係。咁咧，你首先喺京東嗰度買咗咧，咁你嘅地址俾佢，佢咧喺京東個 app 嗰度咧，或者其他 app 都得㗎嚇。佢就會送到去你指定嘅地方，佢係會送埋上樓嘅，除非全部送晒上樓嘅，你唔使擔心啊。冇錯，你指定嗰個位置，送到入屋嘅，就嗰個位置最緊要你事前溝通好，然之後覺得1、2日啦，咁咧安裝嘅師傅就到啦。有時係即刻到，有時1、2日。咁佢咧就會現場勘測，睇下咩簡單嗰啲就裝咗啦。譬如冷氣機咧，咁佢就可能要睇多2眼，可能要做一啲申請，要去物業做啲申請。咩雪櫃就唔使啊，大佬拆開佢插嗰個著啊，走㗎啦。抽油煙機啊。係啊，抽油煙機咁你有個排氣管俾到佢，咁佢睇下得啦，咁就裝到，好簡單。免費㗎，全部免費。冇錯，全部免費。公共費嗰啲咪收多100。係，可能有極少量額外費用。但係唔多嘅，好方便嘅。好似我阿爸媽咁嗱，你最簡單啦。譬如話酸枝台，你叫佢拆啊，搬都搬唔到，我都搬唔到啦。你咪俾10、20蚊俾嗰啲師傅，幫我拆埋佢咧，咪大家開心咯，係嘛？買家私咧，你係可以用中銀嗰張卡有銀聯嗰個㗎，幫佢阿爸買嗰度新屋嗰啲家私咧，嗰啲咩雪櫃啊。咩抽油煙機啊，全部都係用嗰張卡找數嘅，
你錢擺咗喺度咧，用唔得噶嘛。咁退錢咧就會慢過用內地嗰啲卡，但係都係會退得到嘅。大西瓜，買西瓜啦。唔凍都冇所謂嘅，其實有時太凍又唔好嘅。行下先啦，嗰個琳琅滿目，雪梨都有幾個品種。大商場就唔怕買嗰啲切開擺賣嘅，街邊就唔好啦。好，就呢個啦，好過買可樂啦。諗嚟諗去係佢啦。我怕食唔晒，唔會。爸阿媽啲生活係點咧？平時佢哋嗰度仲有冇咁方便啊？舅父專門帶佢隔離嗰個新世紀商場嗰度購物啊！嗱，如果你喺呢度根本都唔使，樓下就係超市啦。咁你中意啊西瓜大邊啊大邊啊細邊啊細邊，唔夠食再落嚟買，爽唔爽啊？意檸檬啊檸檬，中意啊呢啲西瓜仔啊西瓜仔，呢都有啊，慢慢揀咯。牛油果。麵包又得，我哋個女咁平時喺屋企做咩啊？咁就睇你愛好嘅啫。我女咪中意整蛋糕咯，你中意嗰間屋夠大，嗰張台咁鬼大，梗係整蛋糕啦。你唔中意整蛋糕啊？中意養金魚？你如果間屋細點養金魚咧？請問個金魚缸擺喺邊咧？間屋夠大，金魚缸擺幾個啊？中意種花嘅，上次喺順德買嗰啲芳村買嗰啲花曬到燶晒啦，呢個又可以重新種過咯。睇住嗰啲花咁靚，你啲朋友嚟到探你，一睇見嗰盤蝴蝶蘭，哇！點解可以咁靚嘅？不師奶，點解咁勁嘅？幾開心啊！係咪？仲有啲熟咗嘅燒雞。如果咧係我哋周圍揸車去第度玩咧，係買呢啲食就好啦。喺架車度，你隨時我就可以食啊嘛。你喺內地住又有架車，咁你咧就可以計劃一個長途旅行，揸住架車。你唔好話去到湖南咁遠啦。你去個清遠都好啊，睇下啲山水水，又或者揸車去惠州，咁睇下嗰個海灘，睇下嗰一排咧，永遠都賣唔出嗰排屋又得嚇。人咧都係喜歡睇多啲、見多啲嘅啫嘛，睇下呢啲買下呢啲叫木瓜銀耳露究竟係咩咧？咁我中意啊，可以買嚟飲下啦。又或者呢個咁樣風行呢個廣州牌子嚟嘅，應該幾好啊！19蚊9咁公，好似我哋廣州人咁啊，最中意煲湯。係啊，買啲料翻去煲湯，搞一日飲起啖湯特別甜嘅。而且同你老伴落到嚟咁樣，慢慢揀下啲蔬菜翻去煮2條菜食，自己煮夠健康。買少少肉翻去，甚至乎你興之所至包餃子刺激啊！包餃子係一種咩活動咧？食就5分鐘，做就1個鐘。都唔知得唔得，嗰啲咪情趣咯嗰幾隻餃子包完出嚟食5分鐘，快手頂籠10分鐘食完，包1個鐘，剁肉剁完肉又要醃味，醃完味又要整皮，哇！嗰啲時間就係咁樣可以慢慢用晒佢嘅，一啲都唔急，一啲都唔緊張，啲人生意義啊！搏殺嘅時候梗係急，快，啱㗎，冇問題㗎。但係你話都已經達到一個高峰啦，想慢落嚟啦，等啲山比較會跨上去啦。咁你係咪要揀多啲平時冇做嗰啲喜好啊？豬肉你慢慢揀，撈啲咩肉落去，好過癮啊！之前咧，我有個同事其實我之前同大家講過，有一次喺公司附近就飲食糖水食糖水之前咧撞到個范師傅范師傅咧就係以前公司送貨嘅，咁佢送貨梗係身體健康㗎啦身體特別好嘅，四圍去玩，又去山西坐高鐵，嗰啲人生咧真係唔同啊！去完之後你仲要爬上嗰座山添，呢啲先至好玩咁買咩奇葩寶竹你想食咩？食過咯，都幾好食啊！係啊，係好食㗎。即係入邊又冇啲風行廣東幾十年，由改革開放嗰陣開始出現，做到依家都仲有得做。係冇亂七八糟嗰啲。係啊。冇任何冇鮮雞係啊，買一罐啦，擺架車度係嘛？10蚊2罐。10蚊2罐。你又可以早餐又得。咁你又可以放冰箱。
冇錯，佢最主要咧係你喺嗰啲店啊嚇食到嗰啲咁嘅綠豆沙都唔止啦，係而且佢又係冇嗰啲添加劑。冇添加劑。湖山泉9蚊9有12支，搞到唔買好似周身唔聚財咁，但係你真係要稱落個車度喎。算啦，車油啊，一桶水大家知唔知點用啊？一路行一路講啊。買呢啲水翻去，有啲講究啲嘢，仲唔止買呢啲啊！去白雲山攞水嚟嘅，後期唔定。擺咗嗰個桶，跟住咧沖茶飲，要做一個茶台。茶台喺邊度買咧？去芳村買個茶台，買啲茶杯，咁咧你就可以慢慢沖茶飲，咁啊慢慢飲慢慢嗒，啊好過癮啊！睇下電話，睇下嗰啲影片，咁啊同啲老友傾下偈，一路嗒茶。一路慢慢衝啲情調嚟噶嘛。好咧，有時間你就揸住架車過廣西，係啊，嗰排係大陸嘅話咧，過廣西就過得到嘅嚇。食螺絲粉，正宗螺絲粉，唔使買呢一包包嘅。不過其實呢一包包都好食嘅，真好食嘅。哦，檸檬茶呢啲好甜啊，唔好，我飲少咗好多，以前成日飲，太甜嘅。摩電器都有，你唔中意上網買咩？落嚟下邊買咯。咁咪又有風扇啦，冷氣啦，什麼都有嘅，絕對唔會話驚買唔到啊咁啊，好難嘅買唔到係。甚至乎咧，你真係拎住個袋咁啊，翻到嚟咁你又可以入住，完全唔需要搬嘢上嚟。好似呢啲家具啊、碗碟啊、沙煲罌罉啊，什麼都有。牌子都有㗎噃，拖地嘅、掃地嘅、抹窗嘅、水壺嘅，外國嗰啲牌子咧，日本嗰啲牌子咧，其實都係Made in China嘅啫嘛。9就有3架嘅，一大扎，搞到想買啲翻屋企添。屋企又算啦，紙巾咯，廚房紙屋企都用晒未啊？6蚊9、7蚊9，買廚房紙。咁啊，該買就買完啦。我哋咧就去買薩琪瑪，其實咧就去一個叫張溪市場嘅地方。咁我哋去嗰度行，係啊，好紅啊！一個咧就係我哋之前去嗰個咩大江啊，咩江市場。一個咧就係呢一度張溪好似我哋未去過嘅，今次去下啊！呢個咩區都唔係好知。張溪市場我哋去。張溪，哇，都幾旺嗰度。係咯，呢度條路城區咁樣。係變咗好似老城區嘅感覺。你睇到旁邊嗰啲樹啊，啲路比較窄啊咁樣。啱先嗰度就新區。好多店。去睇下買嗰個薩琪瑪，唔知有冇？係，就睇下。好出名啊！我尋日插到都，即係佢有。我都插到好耐。我以為喺澳門嘅嗰間嘢。係啊，你如果澳門嗰啲嘢啊，即係你可以嚟中山買嘅咩杏仁餅都係中山做嘅啫嘛。係啊，平好多啊！我聽日去一間比較老字號嘅杏仁餅，再去一間。好，黃皮啊，咩都有啊。好遠啊！係啊，使唔使跟住佢又去停車？西瓜個半。唔係停車喎。屌，呢度2個半啫嗱，西瓜。超市入邊仲貴。好旺啊！真係。哇！係嚟過，但係停車位朝頭早嚟就冇位㗎啦，即係車入唔到嘅，唔使諗。依家勉強行得到車。只係5個半一斤。係嘛？係啊。睇啲有冇位咯。嶺南啊，荔枝龍眼自由嘅可以。好旺下喎！我哋而家揾緊停車位嘅。已經係中午。係啊，最唔旺嘅時候啊，可以講係。即係你係住喺中山㗎嘛？你物價好平啊，貴啱先超市嗰啲已經係屬於貴㗎啦。如果你喺市場買係仲平啊。又嚟到市場，不過已經嚟得太遲，因為人哋呢個時間已經收市，下次可以再行呢個市場。你而家今日經過，順便嚟望下啫，全部都係明碼實價嘅，寫住
係嘛？係啊，又有菜賣，又有呢個係賣咩啊？呢個係賣盆栽嘅，種嘅花啊、金魚咁嘅。呢個叫張溪市場啊，朝早應該好熱鬧嘅。呢度係賣豬肉嘅，中午咪買豬肉㗎。後邊仲有啲賣菜幾平嘅，1、2蚊嗰啲絲瓜，係咪？聽朝話唔定可以再嚟過都唔出奇啊！係啊，嚇！朝頭早嚟，番茄過半，係啊，幾耐未買過菜啊！我哋瓜1蚊，可以買啲翻屋企。青瓜過3，瓜1蚊。又有啲煲湯料。雜貨店前邊係賣水果，就唔係淨係捉棋嘅嚇，有啲上落嘅。呢啲就唔影得人嘅，係咁啊，唔係好大嘅，細細地開心下咁啫。喂，幾蚊都要係嘛？係啊，有火龍果啦，百香果啦，呢就係中山嗰啲下邊嗰啲村鎮嘅感覺㗎。就唔會話好鄉土啊，嗰啲路都冇啊，車又停唔到啊，夜遲咯，入唔到去啊，整緊啊人哋收輯中啊，呢就放養嘅，咁啊夠鐘咧啲雞咧就出嚟啊食菜咯，嗱食啲菜葉。而家嚟呢度咧，其實就係為咗個薩其馬嘅啫嚇，睇下揾唔揾到啦，應該唔難揾嘅。聽磚屋都有喎。幾次上一集我哋睇到翻去西關嗰啲，西關嗰啲其實如果冇翻新過咧，個外牆就係咁樣樣噶啦。咁當然佢係翻新過啦，修葺到好靚嘅，未修葺就咁咯。其實呢啲已經算係修葺過噶啦。嗰啲電啊，嗰啲管，呢度屬於石岐區。哦，係喎，石岐區啊，仲有呢個啊，成日講眾所周知嘅原因，其實就係呢個原因。其實亦都唔需要遮遮掩掩，因為係真嘅嚇。嚟到市場內部，咁我哋要揾嗰個薩其馬檔口咧，就喺嗰度嘅。仲有開始咧，見到有紫蘇葉、炒田螺啦，就喺呢度呢個轉角位，呢度張溪錦記麵包屋就係3點半啊！朝頭早幾點鐘有啊？星期六、星期日朝早先有7點鐘。哦，3點半。我即係新鮮現做，就唔係做定嚟貨嗰啲啊，幾點都有啦嚇。喺呢度啊，老細話要3點半先有貨。嗱，問咗阿老闆啊，星期六、星期日朝頭早7點，咁啊星期六、星期日晏晝3點半會唔會又有？都有。即係每日嘅3點半都有。但係就每日嘅3點半都會有。朝頭早就冇嘅，就7點。嚇！咁我買啲杏仁餅啦。買包杏仁餅。就決定買啲杏仁餅翻去試下啦。13蚊半，呢啲係自己做嘅杏仁餅。社交媒體咧見過佢哋好多推介過㗎啦。咁啊可惜都食唔到啊！佢哋好有堅持啊，唔會話我做定一大批喺度入定個袋，然之後賣啦賺多啲嘢就不是嘅。行下買下水果啦嚇。咁啊買到杏仁餅都好嘅。澳門好多人都係咩話？唔係珠海咩？係啊，中山啊。係咩？好似係珠海中山，咁啊嗰啲杏仁餅都係翻嚟珠海中山賣嘅生產嘅。我呢個唔中曬俾人，係燒味。買啲水果，我哋翻上車去第度啊嚇，荔枝可以啊，不過龍眼同黃皮如果價錢啱嘅話，我寧願龍眼黃皮。喂，3蚊半嘅喎，佢唔係3蚊半，應該係後邊嗰啲，前邊呢啲未必係3蚊半嘅。龍眼呢隻係幾錢啊？前邊呢隻9蚊。3個半嗰隻係啊？有幾散後邊嗰啲？哦，嗰啲係拜神都。呢隻係6個8。係嗰隻6個8。有咩唔同？6蚊8。9蚊係咩啊？咩儲糧定咩嘢？儲糧。儲糧。呢隻係咩啊？呢隻全部都係儲糧。細粒啲。試一粒啦。嗰隻可能就5蚊。幾塊5蚊？反而5蚊。各方考慮，我哋決定要呢個儲糧，存儲個儲，糧食個糧嚇。咁啊，仲有隔離咧就係黃皮。嗱，老細咧好厚道啊，佢係會剪埋啲枝嘅，係咪？咁同埋咧冇枝嗰啲咧會平啲嘅嚇，唔好講唔好買啊，會平啲。外省唔知呢啲叫咩？呢啲攞嚟曬乾咗蒸排骨好食嘅嚇。哦，好。而家呢個時段咧，仲有啲阿姨啊咁樣啊擺下檔賣下啲蕉嘅，
朝頭早就應該好熱鬧㗎啦。同埋張雞市場呢度咧，好似係新曆38啊，就會有墟嘅。但係其實咧，呢地方就算冇墟都好咧，平日都係好熱鬧啊。好似今日咁，只不過係一個普普通通嘅星期三嚟嘅啫。我原先諗住咧先嚟呢度嘅，先嚟呢度先嘅，係啊，最初都係諗住啊，只不過實在太肚餓咁解嘅啫。荔枝、龍眼、黃皮都有得賣，5蚊半，5蚊半。又有啲阿姨喺度剪緊黃皮啦，係咪黃皮啊？唉，後嚟我哋打算再買啲蕉，呢啲甜啊！我哋仲有一個搣晒10蚊、18蚊嘅，不過冇。我哋又出翻嚟，先又停住嗰個位咧，人哋爭啲俾人咒罵一頓，梗係唔會啊！好客氣嘅呢度啲人，好客氣嘅。以前呢條路咧，如果冇記錯，應該叫宏基路啊。呢個唔重點啊，重點斜對面行前少少呢度有檔食雲吞麵嘅咧，嗰個老闆咧係我觀眾嚟嘅，我嚟食過一次，幾好食嘅。叫大舊定咩啊？我唔記得咗啦，其實唔記得人哋啲名啊。呢條街係好多嘢食嘅，大家如果翻到嚟玩嘅話咧，呢條街啊，譬如好似邊度茶餐廳咁，你喺裏邊行完嗰個集市就可以出嚟外邊呢度食嘢咯。因為我哋又再揾到另外一個地方咧，就係買呢個杏仁餅㗎。咁啊，意猶未盡啦。大概喺邊度咧？喺我哋上次咧近步行街嗰邊啦嚇。上次有個集市嗰度附近嘅，又係喺中山有2個集市、3個集市，嗰度係其中一個。呢度係一個。揸車過去大概係12分鐘就到啦，出發。係啊，呢度咪就係近步行街嗰度咯。係啊。全部騎樓啊、打金啊，真係騎樓㗎啦！嗰座山啊，嗰啲全部喺度嘅，博物館啊、步行街啊，就喺呢度附近咯。中山都幾有味道。公交車又有。去城軌㗎，呢個係最舊嘅城區嚟㗎啦。真係最舊嘅城區，哇！中間有棵大榕樹。又唔喐得佢喎。九龍車。沙江墟賣杏仁餅係嘛？係啊，即係譬如你話喂，我唔想去澳門喎，咁啊真係可以嚟中山啦。係杏仁餅，賣杏仁餅。逢源路好好記啊！佛山嘅逢源路又有好嘢食，廣州嘅逢源路又有好嘢食，中山嘅逢源路都有好嘢食。你呢度真係似廣州啊！係啊，咁啊上邊嗰啲樹又夠多。老榕樹啊，唉，呢個咪步行街隔離咯。